我哋今次就去到位於 Steeles and Kennedy， 感受中華裏邊嘅原罪山窿粉，睇下佢哋有咩食。門口都貼咗佢哋嘅餐牌，同埋一啲特價嘅菜式。佢哋嗰日嘅特價就係有清湯雲吞5個9毫9。佢哋做緊一個特價嘅2人火鍋套餐，有肉有菜海鮮同埋河粉，足夠2個人份量，都只係25蚊啫。我哋總共嚟咗2次，第一次就試咗佢哋呢個2人火鍋，25蚊已經係2個人嘅價錢啦。不過呢個價錢就未包湯底嘅，湯底呢就係每樣5蚊，咁即係如果你一種湯底就係加5蚊，如果鴛鴦鍋嘅話就係加10蚊。各位多倫多嘅街坊，春天好快就到啦，諗起屋前嘅草生得咁快，成日要鏟草又要除雜草，係咪好頭痛呢？優之選家居服務就幫到你啦。佢哋而家推出6個月嘅夏季護理套餐，包晒剪草同打邊，每10日1次，全季18次嘅服務都只係430蚊起。而家 sign up 仲可以用特惠嘅優惠價250蚊起，加購2次嘅施藥除雜草，1次嘅季尾掃落葉，同埋1次嘅泥土打洞服務。原價係要488蚊㗎。想舒舒服服過呢個夏季，就即刻打俾佢哋，電話係647-426-6849。優之選係你信心之選。佢嘅湯底係有得揀麻辣、沙爹、冬陰功同埋皮蛋芫茜。我哋只係揀咗一款嘅湯底啫，就係沙爹湯底啦。佢嘅沙爹湯都唔算好濃味，有啲似係沙茶醬咁嘅味道。話咁快啲嘢食就到啦，佢嘅嘢食都幾大盤，絕對係夠2個人嘅份量。肉類就有羊肉卷同埋牛肉卷，每樣都有好多片，份量真係唔少嘅。佢就俾咗一個好似係南乳嘅醬汁俾我哋點。除咗肉類之外，其他嘅食物就包括有海鮮類、蔬菜類、河粉、牛柏葉同埋一啲肉丸。海鮮就有青口、有頭蝦同埋北極貝。佢呢個盤其實係好深嘅，所以係有幾層嘅食物。面嗰層見到就有啲牛柏葉、金針菇、芋頭、白蘿蔔、雲吞同水餃。菜就有啲生菜、小棠菜同埋茼蒿菜、豆腐同番薯，同埋有啲河粉。河粉下邊就見到有啲牛丸、魚蛋同埋魚餅，仲有2隻生嘅蛋。佢每樣嘅食物都起碼有2嚿嘅，2個人就一定夠分。佢嘅牛肉卷同羊肉卷都類似係平時喺超級市場買到嗰種，不過而家啲肉都唔平，佢俾咁多都算好抵食噶啦。啲湯滾起晒，開始落嘢食啦。佢送咗2碟應該係螺片俾我哋做頭盤。佢食落就應該係似一啲罐頭嘅螺片，都幾大塊嘅。我哋將啲蛋撈咗啲芫茜，一陣間要嚟點啲肉食嘅。我哋兩邊嘅湯底都係一樣嘅，所以落邊度都冇所謂啦。通常啲人打邊爐都係會一開始淥咗啲肉嚟食先，但係如果以健康嘅角度嚟講，每一餐都應該食咗蔬菜先嘅。不得不提嘅呢，就係佢呢一個南乳醬做得好好食，唔知係咪自家製嘅呢？因為佢呢個醬實在太好食啦，所以我淥咗啲乜嘢都會點佢嚟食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淥埋啲海鮮，即係蝦、青口同埋北極貝，每樣都係有2件嘅。佢隻有頭蝦都幾大隻，同埋都新鮮彈牙同爽嘅。點下個蛋醬都好食。丸類就係有魚蛋、牛丸同埋墨魚丸。菜同菇都有好多，所以2個人係一定夠食嘅。埋單就見到呢個2人嘅火鍋係25蚊，再加5蚊湯底，總數就係30蚊加稅同埋小費。我哋之後再嚟咗第2次，呢一次我哋就試咗佢哋呢個買1送1嘅煲仔飯特價，20蚊就有2個煲仔飯，有得揀臘味、柱侯牛肉、咖喱牛肉
鹹味雞腿肉、鹹魚雞粒同埋豉汁排骨。呢度叫得做山東粉，其實佢哋主打都應該係湯粉類，呢啲就係佢哋湯粉嘅選擇。呢啲就係飯同撈麵。我仲聽講佢哋嘅鎮山甜品香芋椰汁黑糯米係好食嘅，所以我哋都叫咗一個試下。佢呢個糖水係用個杯上邊就有啲椰汁，下邊就係芋頭同黑糯米。咁一開始你就必須要撈勻佢，跟住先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甜品都幾好食，尤其是如果係夏天，佢凍冰冰，食落就會涼浸浸啦。個煲仔飯原來仲跟兩個湯嘅，佢嘅湯係有啲紫菜同芫茜，都幾清甜。我哋揀咗其中一個就係臘味煲仔飯，佢有2條菜心鋪咗喺面，夾開啲菜就見到啲臘味啦。咁見到佢都幾多料鋪滿晒喺面。佢嘅臘味係有臘腸、潤腸同埋臘肉。第二個飯我哋就係叫咗咖喱牛肉嘅，佢都係有2條菜鋪咗喺面，下邊就鋪滿咗咖喱牛肉啦。咁佢都有幾多嚿咖喱牛肉鋪滿晒成個煲仔。佢嘅煲仔飯都係即叫即整，我哋大概等咗15分鐘先有得食。同埋佢個煲仔係非常之辣嘅，所以真係要小心。我哋而家撈勻個飯先至食，見到佢係有飯焦嘅，咁就要大力少少先刮到佢出嚟。佢嘅咖喱汁就已經入晒啲牛肉嗰度噶啦，就冇再加啲咖喱汁喺啲飯嗰度，所以飯呢就係要撈豉油食嘅。一落個豉油，我哋就聽到喳喳聲，所以個煲仔係仲係好辣嘅。佢嘅咖喱牛肉都係好入味。同埋啲肉都幾腍，份量又夠多，所以都係唔錯嘅選擇。啲飯就係比較乾身，同埋係會食到有飯焦嘅。比起個咖喱牛肉，其實我就更加鍾意食呢個臘味飯，因為我覺得臘味都係襯煲仔飯多啲。一上到台就已經聞到臘味嘅香味，落埋啲豉油就更加香。呢一個飯都係刮到有飯焦，同埋啲飯雖然係乾身，但係都腍嘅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佢呢一個特價20蚊有2個煲仔飯都算係幾抵食，2個人叫2款唔同嘅煲仔飯就可以 share 嚟食。埋單就係見到有20蚊2個煲仔飯，再加埋嗰個甜品香芋椰汁黑糯米，總數24.6再加稅同小費。